如果你想報我哋中心嘅活動，就要嚟到我哋嘅網頁，按一下會員專區，然後輸入你嘅會員編號同埋密碼。登入咗之後，就按參加活動，跟住就要揾出你想參加嘅活動。我哋就要輸入關鍵字去搜尋，例如我哋想參加家庭步行日，我哋就輸入家庭兩個字，然後按一下搜尋，跟住我哋就發現到家庭步行日呢個活動就出現咗啦。咁我哋按一下右邊呢個詳情，之後就對一對呢個係咪你想參加嘅活動。如果資料係正確嘅話，就可以按報名，然後輸入你想參加嘅人數，再按確定。如果參加者嘅總人數係2位或以上嘅話呢，咁就請你按一下增加參與親朋，然後輸入其他參加者嘅會員編號同埋姓名。提一提你，其他參加者都必須要係會員嚟㗎。如果參加者嘅姓名同埋活動收費係正確嘅話呢，咁就抄返個驗證碼落去，然後按確認報名。而家報名已經初步完成，下一個步驟就係要上傳你嘅入數紙。由今日開始計，3日之內要上傳入數紙，否則你個名額就保留唔到㗎啦。如果你而家已經影低咗你嘅入數紙，你就可以即時按一下活動申請及繳款記錄。又或者你而家會話，我仲未有入數紙喎，咁點算啊？唔緊要，你可以去咗銀行先，入咗數，再影低入數紙，跟返我而家教你呢個步驟，咁就得㗎啦。你可以用手機再登入返你嘅帳號，按一按右邊呢3條橫線，再按一下會員專區，咁就一樣可以返到嚟活動申請及繳款記錄㗎啦。咁而家就會見到活動申請情況，然後再落少少就會見到繳款記錄㗎啦。跟住就揾返你想繳款嘅所有項目，喺左邊嘅格仔剔咗佢，然後按遞交已選項目。喺呢個時候你就要上傳你已經影低嘅入數紙。請喺呢個位置按選擇檔案，然後去選擇你嘅入數紙。提一提你，入數紙嘅銀碼必須要同你所報嘅活動收費相符。跟住就按遞交。好啦，上載入數紙已經完成。請你喺3個工作天左右再登入會員專區去查詢報名結果。同時你亦都要留意下你嘅電子郵箱，因為如果報名成功，我哋就會發張收據俾你㗎啦。你睇下，呢封就係成功報名嘅電郵啦。